係啊，你好，我咧就想分享下咧，就我嗰陣時細個嘅自己嘅經歷。好啊。因為嗰陣時咧，我就係15歲左右啦，咁喺大陸嘅。嗯。咁我哋以前住嗰個地方咧，就應該係喺市郊嘅，側邊咧係嗰啲田，咁我哋嗰間廠嘅宿舍咧就喺嗰啲田中間嘅。嗯。咁我記得嗰年咧，就應該係4月份到啦，連續落咗咧成個月嗰啲雨啊。嗯。落咗成個月嗰啲雨，咁啊天氣好陰嘅。咁我住嗰間屋咧就好大間嘅。咁當時咧，因為我爸爸咧同阿哥咧就去咗香港，咁剩翻我同阿媽同妹咧3個咧就喺即係嗰間屋住嘅。嗯。我自己瞓一間房。咁我嗰度咧就因為嗰個有個大露台咧就遮住咗嗰個房啊，咁所以陽光咧係到嗰間房裏邊嘅，係啦係少嘅。咁嗰年咧就係應該4月幾啦，一路落緊雨。咁我記得嗰晚夜咧就應該係4點零接近5點鐘。嗯。咁咧我就起身去廁所，咁去完廁所之後咧就爬上張床啦，啱冚完張被，因為仲係凍啊嘛。係。嗰度天氣都仲係凍，咁啱冚完張被，咁我就諗緊，我話咦，今朝早同嗰個同學仔咧去電頭髮喎，咁樣扮下靚靚，仲喺度諗緊電咩髮。嗯。跟住突然間咧，我就覺得咧個腳咧就好似俾嘢紮住咗啦。好。咁俾嘢紮住咗，咁我喐啦，係咁喐，但係呢個越紮咧就越上，就紮到上嗰個腰個位。哦。咁我知道，哎呀死啦，唔知係咪有嘢咧，唔多妥啦。咁我將嗰張被咧本嚟冚到膊頭嘅。嗯。咁嚇到我咧，將張被一拉，我連個頭就冚埋啦。咁即係跟住喐到嘅都仲叫做。初就喐到。嗯嗯。咁佢慢慢咧就由腰咧就紮到上膊頭啦。紮到上膊頭之後咧，個人就喐唔到啦。咁我就好大聲係咁叫啦，又想似乎想即係想起身，就想着盞燈嘅，因為個燈掣咧就喺我側邊嗰度，個手伸到嘅，可以摸到嘅。嗯。咁但係咧完全喐唔到，我叫好大聲，但係都冇人聽見。咁應該過咗一陣到咧，咁我見咦突然間就鬆晒，冇嘢紮住啦。嗯。咁我即刻拉開張被，周圍望下啦，望下周圍都黑掹掹，又唔覺有嘢啊。咁我諗緊會唔會係我發夢咧？咁我就冇理到，就着咗盞燈就又再望一望，跟住咧就熄咗盞燈，又再瞓落嚟。但係咧就瞓唔着啦，就驚啦。過多一陣咧就疑神疑鬼啦，咁喺度亂咁諗嘢。咁跟住咧過咗一陣咧，我聽見咧出邊咧係開始有人聲，有人踩單車咧經過嘅聲音。咁我諗天光咯，應該冇嘢啦啩，可能我即係自己發夢啦，咁啊冇咩啦，就喺度諗緊第日朝頭早要做嘅嘢。跟住突然間咧，又係感覺係唔妥啦，突然間毛管全部鬆起嘅，個心啊好驚啦，即刻又將嗰張被咧又再拉翻上個膊頭位度。咁啊真係又嚟啦，就初初咧就一扎就扎咗落個膝頭嗰度。咁跟住咧就一路上又係上到個膊頭度咧，我就即刻肯死扯住嗰張被。咁佢又開始同我係咁角力啦，係咁拉嗰張被。咁我咧就因為嗰陣時聽見隔離啲阿婆講咧，佢話見過呢啲咁嘅嘢咧，會死嘅話咧，都起碼大病一身啦，啲頭髮會甩晒嘅。咁我心諗應該係啊，啲老人家係咁講，隔離嗰個阿婆咧係咁樣同我講過。因為我哋嗰陣時一得閒夜晚咧坐喺度吹水噶嘛，講下啲鬼故啊咁樣。咁有聽啲老人家咁樣講過。咁我就好驚，我知道唔係好嘢啦。今次肯定唔係發夢，因為我係清醒嘅個人。咁我死將嗰張被拉住，咁我覺得嗰個嘢咧就開始同我角力啦。佢又喺度同我扯嗰張被。我聽見咧有聲音咧就喺度講緊教訓你嘅。哦。講嚟教訓我。用廣東話嘅。廣東話嘅。係廣東話嘅，佢話教訓你。咁我就好驚啦。驚到咧，我又喺度大叫、大嗌啦，叫我媽啊，叫咩咁啊，搏命扯住張被係咁叫啦。咁但係我奇怪，我媽又聽唔到喎，冇人理我，冇人死。通常都係咁噶啦。咁我跟住呢一陣咧，佢就開始話帶我走，我帶你走咁樣。我就同佢講話，我唔跟你走得噶，跟你走嘅話咧，好大鑊噶。咁我死拉住張被，我話唔跟得你走啦。咁但係唔知點解咧，我會就飄到，我係跟佢去到個地方嘅。唔知點解我就會跟佢去咗個地方。即係點解靈魂出竅啊？你覺得？即係扯咗你靈魂走？我覺得係，我係好清醒，我人係瞓喺張床嘅。但係我就同佢去咗個地方咧，就周圍都黑掹掹嘅，完全睇唔到嘢。不過咧，我見到好多嗰啲人影咧係咁行。同埋咧，佢哋講嗰啲嘢咧，即係講嗰啲語言咧，我係一句都聽唔明嘅。咁
咁同埋好大嗰啲風聲咧，就喺耳邊咧係咁吹得好犀利嘅。咁我去到個地方，咁我見到我喺度叫啦，都係冇人睬我。咁我同佢講，我唔跟得你㗎，我跟咗你我翻唔到屋企㗎啦咁樣。咁後尾咧我就搏命係咁掙扎，佢係咁拉我，我又同佢喺度扯緊啦，跟住又俾我扯甩咗啦，就翻去間房度啦。應該係冇錯啦。跟住我嚇到咧，第一時間咧就跳咗起身。着咗燈就跳咗起身，即刻咧成身咧就已經飆晒嗰啲冷汗啦。我摸下件衫咧，已經全個背脊都濕晒嘅。咁我驚得好緊要，但我又唔夠膽行過隔離咧去叫醒我媽。咁我就企咗喺門口啦，因為我聽見門口又開始有啲行人咧係咁行。咁我就企咗喺門口度咧，就一路係咁企，我自己都唔知自己做緊乜。跟住咧我就過咗一陣咧，我就見到我媽咧就行出嚟，可能起身啦。我媽朝頭早起身要翻工，咁啊行咗出嚟啦，就見到我咁實態咁見到我企喺門口，咁跟住問我話你發生咩事啊？咁樣做咩唔瞓覺？咁我講俾我媽聽，我話有嘢砸我，有嘢拉我去一個地方。咁我媽咧就嗰陣時仲細，咁我媽就唔係好信我講嘢，佢話你發夢啫，冇咁嘅事嘅。咁就唔理我啦。咁跟住後尾咧，因為當時咧我就冇翻學，因為嗰段時間我有啲身體有啲問題，咁我冇翻學。第二日咧我就冇翻到學校嘅。咁如是者咧，連續幾個月咧都係喺屋企。但我朝頭早我喺屋企咧，我就好驚，因為嗰間屋係特別陰暗嘅。總之媽咪一翻咗工咧，我就走咗去朋友屋企玩啦。但其實係咩事咧？即係最後知唔知道一個答案係點解會咁樣咧？咁跟住咧，連續半年呢個人咧就開始渾渾噩噩啦。總之唔知做乜，同埋個神情咧成日都手即係恍恍惚惚啊咁樣。我自己都唔知咩事。咁有一次咧，我就有個同學仔就叫我去街。咁我同佢一齊咧，佢就同我講噶，你不如去我屋企，同我翻屋企，我漏咗樣嘢要攞，咁我要翻屋企攞。咁我跟埋佢去啦。咁當時咧，佢就入咗屋企，我就企喺佢屋企門口。佢屋企門口咧就有一塊布咧就遮住咗嘅，我睇唔到屋企裏邊嘅嘢，我就企咗喺門口。跟住我朋友仔出嚟嘅時候咧，佢就問我啦，佢話你最近係咪俾嘢搞啊咁樣？我話吓，我話點解你會知嘅咁樣？因為我從來冇提過呢樣嘢，除咗我父母啊。我阿媽知道之外咧，其他人我都冇講，因為我都唔知係真定假。咁點解同學仔咁樣問我咧？我就話係啊，我話幾個月前咧係有嘢搞我，我諗應該都有半年啦。我問佢點解你會知？咁佢同我講，佢話因為佢爸爸嘅師兄咧就嚟咗探佢，因為佢爸爸係修煉茅山嘅，就喺門裏邊坐，咁喺個廳坐就望出嚟，佢話見到有嘢跟住我。我跟住咧，我就聽我係咪真㗎？佢話係真嘅，佢話有嘢跟住你。佢話我爸爸睇到，我老豆嘅師兄睇到。咁我當時咧，我就翻去咧就同我媽講啦。我媽都係不以，即係唔覺得係咩事，以為啲細路仔吹水啦，就唔理。咁跟住我2日之後咧，個同學仔又同我講嚇，我老豆嘅師兄同我講佢話如果你唔揾人請佢走咧，送佢走咧，你過唔到今年年底啊咁樣。哇！咁又厲害。係啊，佢話過唔到今年年底。咁我當時就開始好驚啦，因為其實嗰陣時個人咧成日都唔知點樣嘅，即係成日專心唔到啊，做嘢又冇心機啊咁樣。咁後尾咧，咁我就翻去又同阿媽講啦。咁其實我媽當時又發現我係有啲唔妥啦。咁咧就問佢咁點搞啊咁樣。咁我話咪請個師傅翻嚟睇下咯咁樣嚇。咁咧就試下請嗰個同學仔嘅爹哋啦，咁同埋佢老豆嘅師兄咧就翻咗嚟屋企。咁佢周圍睇咗一輪之後咧。佢就指住屋企，佢話你呢間屋嘅下邊咧有4個遺骸喺度，有4具嘅遺骸。佢話你信唔信都係啊，佢係咁講。佢話有4具，佢話嗰啲人咧係想揾你落去做盤啊。因為咧嗰陣時係應該呢度係嗰啲戰場啊，即係國民黨打仗嘅時候咧。即係話根本你係瞓咗住咗一個亂葬崗上邊。亂葬崗即係我哋嗰陣時成日講。冇錯，係其實我哋嗰個地方係亂葬崗嚟嘅。明啦。佢係後尾平咗拆咗啲墳之後咧。咁跟住咧就起咗嗰啲廠喺度，起埋啲宿舍區喺度嘅。咁後尾聽佢咁講啦，咁唯有我媽就試下，既然咁樣，就不如試下睇下可唔可以幫下我啦咁樣，就請佢個師兄。點知個師兄咧就同我媽講，佢話我都搞唔掂喎，佢話因為我嘅法力我都未可以幫到你，佢話不如咁啦，揾我嘅師傅咧出山啦咁樣。
咁後尾咧，我記得咧嗰陣時我去望洲嶺嗰度咧，就請佢嗰個師傅出關咧，嗰、嗰個阿伯咧阿公嚟嘅，係80歲嘅老人家嚟嘅，個樣就好古怪嘅。咁佢見到我咧，佢都話佢話本嚟唔想做呢啲嘢噶啦，佢話我都退休唔做啦，年紀咁大啦。佢話不過你見你咁樣咧嚟到，佢話我都幫下你啦。咁啊跟住咧就第2日就跟我去咗我哋屋企。就交代我哋買咗啲衣紙啊，買咗嗰啲即係嗰啲嘢啦嚇，拜神嗰啲嘢咧就攞嚟燒。咁我記得佢係寫咗名喺度嘅，每一個衣紙包咧佢有人名嘅，有埋籍貫，有埋人名嘅。點解佢會知咧？唔知。哦。佢茅山嗰啲，佢話咧去拜神，跟住知道呢個4個人嘅名同埋個籍貫。我記得其中有一個係梧州嘅。哦，即係可能問到啦，或者佢哋即係通靈方法咁問到。應該係。嚇，應該係。咁咧就其中有一個梧州，咁咧我諗尾佢燒咗之後咧就叫做咗法事啦。咁之後咧就好啲啦。但係咧我耐唔耐咧，其實嗰陣時我都仲成日見到佢嘅。耐唔耐又俾佢砸，咁同埋喺塊鏡度咧，屋企有塊鏡噶嘛。咁我喺度梳下頭咧，突然間又見到佢出現嘅。咁我見到嗰個咧係一個影嚟嘅，同埋一個樣，佢係完全冇五官。總之我係見到一撇嘢。我係想問係一個白影定係一個黑影啊？有機會係黑影。應該係黑色嘅。黑色，怨係比較重嘅，係咪？係嘅。係啦。如果咁搞得佢應該係黑影。冇樣嘅，我睇唔到個樣。好似一個透明膠袋咁樣喐下咁樣噶嘛。即係好似個膠袋狀，好似氣態咁樣噶嘛。窿係啊，透明窿。係啦，啱。即係有就係呢個。即係都最後搞咗啦，叫做係咪處理咗啦？算係。冇錯，係啦。哇！咁所以嗱呢個情況就係啦，即係住咗喺個咁嘅地方咧，好多時都會有一啲咁嘅情況發生。會㗎，即係你擲住咗人係嘛？基本上。冇錯，係啊。後尾諗尾咧，我哋再問翻同翻隔離左右嗰啲人講咧，原來我哋樓上嗰個姓陳嘅家人咧，原來佢屋企都有咁嘅情況嘅。半夜3更就成日俾人喺度抄嘢啊，同埋你見好多人喺度搬嘢啊咁樣。即係我唔講開又唔知，但係我講開咧，原來我哋屋企樓上個姓陳嗰個都係有咁嘅情況發生咯。OK。咁後尾講翻咧，問我唔知啊，但係我哋屋企嗰個咧，佢就話係要揾我去做盤啦。咁後尾咧，再喺直至到我嚟香港之前咧，都仲係見到佢嘅。都仲見到。佢跟唔到你嚟香港噶啦，佢跟唔到你過嚟香港噶啦。係。唔係，後尾嚟咗香港之後咧，我住喺上水咧，我都見過佢一次。咦？你有冇帶到屋企有啲嘢？會唔會由你屋企係帶到過嚟香港嘅？唔知，咁我真係唔知啦。先至會有機會。仲係有呢樣嘢嘅，咁佢住喺上水古洞嗰啲村裏邊啦。嗱，不如咁啦，關於古洞嘅事情，我哋再同你傾啦。係。好冇？咁後尾咧就嗱，再聯絡翻你好冇？因為時間唔夠啦，差唔多。唔該。好冇？多謝。